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oftware Seven 呢個節目。咁今集咧就又嚟翻我個 Photoshop 呢一部分啦。喺唔覺之間咧，其實 Photoshop 咧就啱啱去到今日咧就第100集。咁過去咧就都同大家咧做過一啲嘅特別效果啦，好似一啲嘅油畫啦，有時係做過一啲嘅懷舊效果喎。咁喺早幾日咧有朋友咧同我講啊，咁就問我可唔可以做下一啲漫畫效果咧？咁我睇翻我之前嘅教學啦，咁啊原來真係漫畫效果冇做過嘅，所以今集咧同大家示範下做呢個效果啦。咁喺未做之前咧，大家都睇下啲示範嘅相片先。嗱，呢張咧我今日要示範嘅相片啦。其實揀相片啊都要留心啲喎，因為有時咧如果我揀一張唔好嘅相片咧，我係嘥咗功夫啫。咁當然啦，有時可能你揀啱嘅相片咧，做出嚟嘅效果都未必咁理想嘅。咁因為始終咧我哋用 Photoshop 做出嚟啦，同埋我哋嘅經驗啦，好多嘢嘅判斷啦，都未必做得咁好嘅。如果我真係想將一啲上面做一個咁嘅漫畫效果嘅話咧，咁我哋去嘗試下多幾張唔同嘅照片咧，先再揀咗好嘅成品咧，咁啊會理想啲嘅。咁另外下一張啦，都係見到呢幅相咧就係一個大頭啲嘅啦。其實你都見到，最主要就係我哋個背景要比較簡單啲。如果唔係，做出嚟個效果就唔係咁靚嘅。咁又或者有時需要嘅話咧，我哋將佢去咗底。呢幅相咧，首先我會將個人像咧去咗底先嘅，變咗底先係白色。咁做出嚟效果咧又唔同咗，而且有時咧會咁樣會靚啲嘅。呢幅相都係啦，你見到個背景咧就去走咗嘅，變成白色嘅。至於去底嗰時咧，頭髮會唔會係好難咧？其實就唔緊要㗎，只要我攞咗個邊緣出嚟就可以㗎啦。咁樣頭髮絲咧，基本上咧都唔可以，我哋唔需要理會㗎啦。睇翻我呢張嘅示範照片啦，咁啊見到啦，第一件事佢冇去底嘅。同埋點解會用呢一張相片咧？因為呢幅相片咧，佢個顏色比較複雜啊。去到臨完嗰時咧，我哋都會做啲修正嘅。咁啊，透過呢啲技巧咧，大家去做你有需要個相嗰時咧，你就留意翻呢啲細節啦。呢張相咧，我放咗喺個網上面啦，咁大家可以下載同我一齊去做啦。咁啊，跟住我去做，咁啊一齊同我去修正咧。咁練習多啲之後咧，你就一定會做到張你好滿意嘅相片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打翻去我哋 Photoshop 裏邊去做啦。按住背景嘅圖層咧，跟住咧我哋喺 keyboard 裏邊咧，我按 Ctrl+J 複製多個圖層出嚟啦。咁跟住咧再做一個咯。咁除咗按 Ctrl+J 之後咧，我可以咧按住呢個圖層，我拉落嚟呢個加號嗰度。再複製咗多個啦。通常我自己咧都習慣將個背景咧，我就唔喐佢嘅。其實背景咧我哋就唔做嘢嘅，我哋做喺上邊呢兩個圖層啦。今次咧我想將佢改個名先，方便大家一陣間去睇啊。喺上邊嘅圖層裏邊咧，我 double click 呢個位置啦，我改佢啦，我叫 H， 我做個邊緣啦。下邊呢個圖層我叫 Inside 啦。顧名思義就知道啦。我哋一個咧就控制我哋呢幅漫畫邊緣嘅線條噶，下邊呢個 inside 咧就控制住裏邊一啲顏色嘅變化噶。好啦，我去翻 H 呢個嘅圖層裏邊啦，跟住咧我想再做多一樣嘢，咁喺我以前嘅教學裏邊咧就比較少用嘅，因為今次特別少少噶，中間有啲設定值咧，因為可能你個相片嘅像素唔同啦，你設定值咧同我再做嗰個咧可能有少少唔同嘅喎，咁所以中間可能有少少改變嘅。尤其是當我哋經驗唔係咁豐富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咧後期做一啲改變。如果好似平時咁做嘅話咧，你就可能要翻轉頭咧從頭做過啦。好啦，我呢度點做法咧？我哋威擊，我哋將佢轉換成一個智慧型物件。見到縮圖下邊咧多一個標誌嘅，喺呢個 inside 呢個圖層裏邊咧同樣啦，威擊將佢轉換成智慧型物件。一陣間做到下一步咧，你知道咧有咩好處噶啦。好啦，按翻 H 呢個圖層啦。首先我哋要做個邊緣啦。第一個件事，我哋揀濾鏡啦，濾鏡收藏館。跟住我哋揀海報邊緣。按落去之後咧，你見到右邊咧有啲設定值嘅。你同我幅相如果係一樣嘅話咧，你跟翻我完全一樣就可以噶啦。我揀咗佢係0啦、5啦、6嘅。跟住咧確定。見到咧線條咧唔同咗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再做下一步啦。我哋揀影像調整臨界值。而家見到咧變成個黑白咁樣嘅喎。而家喺中間咧3啲地方咧太黑啦，所以我再拉翻細少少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如果你嗰個相片同我唔同嘅話咧，可能呢個讀數咧有少少唔同㗎。今次呢個咧我就而家咧用60度差唔多啦。見到咧件衫咧啲字咧顯現翻出嚟，頭髮啊一邊光一邊暗咧都呈現到嘅。好啦，確定。又講翻呢一邊啦。咁我哋點解頭先話
用咗呢個智慧型物件有好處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啲嘅讀數咧，隨時我可以改嘅喎。咁如果我做完晒之後咧，發覺唔係咁理想，我想將嗰個臨界值咧改，咁咪點咧？至於喺呢個臨界值裏邊咧，我 double click， 佢會彈翻呢個視窗出嚟嘅喎。嗱，頭先我想我60個，原來我做錯咗少少，61，我改翻60，確定。咁我隨時咧，我係中間每一步驟咧都可以改變翻唔同嘅數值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做下一個啦，我哋揀濾鏡、風格化、油畫。讀數咧就喺呢度啦，見到5啦、3啦、0.1同埋0嘅。最重要呢個光源，我哋刪咗佢。嗱，見到啲線條咧已經唔同咗啦，有少少好似呢個油畫畫出嚟嘅線條咁樣嘅喎。完成之後我哋確定。嗱，就去到呢一度咧，見到咧線條出嚟都幾好嘅，咁但係個樣咧就好肉酸喎，有好多紋喺度嘅喎。咁我做埋最後一步驟咧，你會見到咧就會靚好多噶啦。我哋揀影像、調整、色階。嗱，跟住咧就改變啦。我想將佢推到中間，咁呢個位置啦。大約差唔多噶啦。咁見到咧啲線條咧又唔同咗啦，同面咧嗰啲嘅花紋咧冇晒咯。咁雖然咧仲有少少，一陣間唔緊要，我哋可以再做啲修改嘅。好啦，完成之後咧，我哋確定呢個咧就係呢個漫畫出嚟嘅邊緣色嚟噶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做下邊部分啦。去到呢一度咧，發覺上面啲嘢太多咧，阻住咧唔緊要嘅喎。見到喺呢度咧有兩個圓圈同有箭嘴啊。我按呢個箭嘴，跟住咧呢啲選項咧就會完全收晒噶啦。如果我哋想修改而點樣咧，我就打翻開佢。隨時我哋按翻某一個位置咧，我都可以做啲修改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刪翻佢先。咁去翻呢個 H 嘅圖層啦。我哋喺上邊呢個正常嗰度打開佢。我哋揀色彩增值。將上邊圖層咧就貼咗去啦。咁見到咧幅相咧唔同咗噶啦。咁而家有少少好似漫畫效果嘅喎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做 inside 呢個圖層啦。所以咧我哋按翻落去下邊呢個位置啦。跟住我哋揀濾鏡，我哋揀模糊，我哋揀表面模糊。個參數咧我哋用20咧同埋10就可以噶啦。我哋確定。咁都見到畫面有少少唔同咗噶咯。喺右下角啲圖層裏邊咧都見到啦，都有一個叫表面模糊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做啦。我哋揀濾鏡、風格化、油畫。呢一個咧頭先我哋做過一次噶啦。佢指數一樣得噶啦，保持翻5啦、3啦、0.1同0。光源係刪咗嘅，確定。見到咧個畫面又唔同咗少少噶咯。而家開始又近似咗一啲嘅漫畫噶咯。只不過啲顏色咧就爭少少，因為漫畫咧通常啲顏色比較簡單嘅。好啦，最後一部分啦，我哋再揀啦。濾鏡啦，濾鏡收藏館，同樣都喺呢個藝術風裏邊嘅。今次咧我哋揀呢個叫刮剪圖案咯，按落去個指數咧，我哋揀咩咧？就係6。第二個咧2，跟住最後呢個都係2。咁你見到個顏色就唔同咗啦。呢部分咧亦都好重要，因為有時咧真係幅相唔同嘅話，可能呢一讀數有少少唔同嘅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多啲去嘗試。完成之後咧，我哋確定。見到咧幅相咧基本上都差唔多嘅咯，好似成個面出嚟咧顏色係簡單咗。完成之後咧，我再收埋佢。頭先咧我都講過啦，咁如果你真係熟習嘅話咧，可以唔轉可以做智慧型物件嘅，直接去做都可以。做完之後咧，我都發覺啲顏色咧好似比較唔係咁靚咁喎。咁我哋可以將佢鮮豔啲，同埋改一改佢一啲嘅唔同嘅數值啦。我哋喺右下方嗰度咧，我哋打開呢個位置啦。我哋揀亮度同對比啦。我哋將個亮度推高少少。幅相咧光咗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再打開呢度啦，再揀一個。我哋揀色相同飽和度。色相咧，我哋可以推過去左邊少少。見到咧個面嘅膚色唔同咗咯。好啦，飽和度推高啲，比較鮮啲。呢度咧就唔睇咁多啦，大約係8。呢度推高少少。出嚟咧效果又靚咗啲。去到呢一度咧，想修正下啲面部咧有一啲嘅唔係咁靚嘅地方啦。好啦，去翻 H 呢個圖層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放大啲，我哋 Ctrl 加。見到咧個面咧由呢度咧又多啲點嘅。我哋可以喺呢度咧增加個圖層，空白嘅，我加好。跟住咧，我將個 mouse 咧移埋兩個圖層中間，按住我哋 keyboard 嘅 Alternate。見到個 icon 唔同樣嘅，按下佢，意思話咧呢個圖層咧只係影響到下邊呢個 H 嘅啫。跟住咧，我哋揀顏色咯，我
我哋揀前景色咧係黑白色嚟㗎，畫筆，跟住咧大細，咁我而家我揀咗25度，差唔多啦，硬度用翻100 OK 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喺度畫咯，我哋游落去，游落去咧，發覺到咧就唔見咗啲點㗎啦。頸部分都係有啲咧啲紋咧唔係咁靚咧，我可以大少少啦，頸度用50啦畫筆，咁喺度咧就多個地方抹咗咯。手部都係啦，呢啲地方咧我都係啦，有啲地方咧我覺得睇翻你幅相我需要啦，咁見到啲唔靚地方咧，我呢度咧可以修正翻佢。好啦，完成之後咧，我將佢縮翻細 ，Ctrl 0，最後咧發覺到咧啲手唔靚喎，所以咧當初咧揀呢張相嘅原因就係咁噶啦，因為咧我發覺到咧做完之後咧，我手部啦、我面部啦都有啲修正嘅，所以去到呢度咧我哋再修正埋隻手啲顏色喎，所以我想將呢圖層完全合併埋一齊，我先可以做到呢啲修改嘅。我停翻喺最頂呢圖層啦，按住我 keyboard Ctrl、Alt+Shift， 跟住按 E， 見到咧多個圖層出嚟嘅喎，呢個圖層咧就係完整晒合併之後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放大少少啦 ，Ctrl 加，今次淨係改隻手喎，呢幾個部分啦，我手咧見到有兩種唔同顏色嘅，咁我就咧將佢變咗一種顏色，我就改佢啦，我按呢個吸管啦，我按呢個位置。我就想將手光嘅地方咧，就變成呢個面部呢一笪嘅顏色啦。跟住我哋揀啦，我哋有一個魔術棒工具。跟住咧，我哋喺呢度啦，按一下，見到選咗呢個顏色嘅喎。咁有時咧，你發覺可能會選得好多都唔定㗎。咁睇翻個寬容度啦。咁如果寬容度我哋去到100啦，我哋選嗰時咧就可能好多嘅，選晒嘅喎。所以我就大概開20度就差唔多啦。淨係選咗呢一部分顏色。跟住咧呢個顏色咧同下邊呢個手臂呢個顏色應該一樣嘅，就按埋佢。按咗呢兩個啦，我哋只要按住我哋 keyboard shift 咧就可以按咗呢個啦，同埋再按埋下邊一個嘅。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將佢填色啦，我哋編輯填滿，我哋揀翻前景色，確定。見到咧變咗啲顏色咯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按 Ctrl D 刪除咗呢個部分先。跟住咧我就呢一部分啦，我哋好肉酸嘅。我哋手臂咧咁顏色同埋手指嗰個顏色都好怪啦。我哋揀咧就揀咗一個深色少少嘅，我哋按翻個吸管啦，揀咗呢個顏色。魔術棒同樣啦，按住我哋 keyboard shift， 我哋喺度點啦。選咗呢啲範圍咯，呢度都係啦，呢度少少啦，手指度啦嚇。跟住咧我就再填啦，編輯填滿。前景色確定出嚟咧，效果咧見到咧就靚咗咯。你啲手指都係啦，手指都見到咧咁樣色唔靚喎。咁我跟翻佢嘅陰影嘅色咧，就今次咧就按呢一個顏色咯。同樣啦，撳落去攞咗顏色之後咧，按住個 keyboard shift， 我按呢啲手指位置啦。如果睇唔清楚咧，可以再放大啲嘅。跟住咧填滿啦。見到呢個手咧，而家就靚翻噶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啦，呢一邊咧都係啊，隻手咧我哋咧都係好似唔靚喎。咁我哋咧又可以照做啦，將佢個唔同顏色咧，最淺嘅、中間嘅、深嘅，我哋改變下。只不過咧呢一部分咧，我就唔做落去啦。咁留翻大家自己去嘗試下。做埋另外一隻手啦。當你完成晒另外一隻手嘅時候咧，呢個結果咧同我呢幅相係差唔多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你有冇留意到咧個嘴唇咧？有少少唔同喎，睇翻之前嗰張相，見到嘴唇咧做出嚟咧，好似有呢度咧崩咗啲嘅。我呢張咧，我放大去咯。見到嘴唇咧，呢度咧就調整翻嘅。咁同樣啦，呢部分我就唔做啦，咁留翻大家自己去諗下啦。好啦，今集去到呢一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